我從來我唔中意印度人嘅車，一叫到我係諗住去 cancel，但係自己同自己講好似唔係咁好咯，成日 cancel 嗬，人哋又冇得罪你。話有一班我坐落吉隆坡，我去揾一間醫院係個吉靈仔真係好，收尾我買啲 full time part time，原來做工作唔錯嘅，好高級啊嗰啲，我做咩你又揸 Grab 咧？我多 baby 咗。係多 BB 咗，意思係好多個細佬哥啦，又多個 BB 咗，揾多啲咁樣，佢好即係好高級下嗰啲咯。嗰印度人真係幾好。我有工做我都唔係揸車咯，我個時間扣出嚟陪屋企人仲好咯。唔係，但係佢有好多個細佬哥啊。佢安排，因為好似佢唔夠嗰個 income 啊，唔夠 income 變咗佢講。有時揸到 Grab 係 cash money 嘛，你好似你有得好鬆動下咯。你好似打一份工嘅嚟講，你按咩嚟講，你都係等到月尾先出糧嘛。因為講係有個 BB，最近有個 BB，我問你幾多個細路哥？我好多個。呢啲係冇辦法啦，係咪？真係好嗰個印度先生，因為我哋唔熟吉隆坡揾醫院嘛，又揾眼科啊，又邊度科咁樣，同一個醫院但係兩座嘢嘛，你去錯咗你咪行到死下咯。係咯。佢真係我幫你揾到先，好開心。但係我做耐咯，我覺得做工係咪起碼你請假係真係可以正式請假，公司批俾你。你唔好扣你工錢嘅年假啦。但係緊你周不時請假，好似突然間有咩私人事啊，有咩緊要事去辦啊，你一係請假請得多，嗰啲時候講係咪真係咁乜嘢喎？咁啱嘅，咁多假嘅咁。呢啲冇變啦。係啦。但係我哋同人爭啲啦，好過馬人啦，馬人每個月都有事嘅。咁樣又係，咁樣梗係講我嘅心態，我諗講人哋冇必要嚟講，人哋唔識同你開口請假啦，係咪？忽然間有老人家喺屋企啊，有姨媽姑爹一大堆嗰啲，有需要起嚟，你係咪去請假？有啲嘢意想不到嘅，所以我 Grab 都係唔錯幾好下，不過一樣冇咧，你哋冇 EPF。自己入啊？自己入啦，而家冇大把麻煩。呢啲冇緊張㗎啦，咁上下。有 EPF 咧就好啲咯。慘係冇得休息咯。係啦。我日做咧冇得休息。哇！你好勤力喎你。我做工我都做啦，問題係同人哋唔一樣。結咗婚未？未結啊。未結婚就 OK 啦。就係未結先至可以。好似工作時間自己可以安排到正常。你當係 full time 啊。因為我唔係做到冇朝冇夜咁樣。係啦，夜晚就休息，做工就做工，休息。啲時間全部我有。好有規律咁樣咯。啱。同意你講。即係可以儲錢咯，不過禮拜冇嘢做。好過去使錢咯。係啊，啱。拜六禮拜一冇休息。冇休息㗎啦，直頭都係照做，除非有女朋友咪一樣啦，係啦，時間就係安排咯。安排咯。結咗婚嘅話，有唔同講法。做工又好亂水咁樣嘅，邊度可以？係咯。最緊要係個時間嚟識安排咯。係，你覺得啱。好難㗎啦，後生嘅好難去學呢啲咁嘅嘢。係啦。我都用咗好多年去適應啊！啱做嘅時候好唔習慣，因為太自由啦。而家冇咯，而家做工就做工。呢度更加晏一啲，呢度就好塞車嘅。放學啊！哎呀！所以我依家我係管時間，我未管乜嘢，我唔可以好塞車。左右啊！左右。認得你啊？唔係好認得，因為唔係我揸車，拜係我 sister。我 sister 就好熟，因為我 sister 成日買俾佢食。我唔熟佢，我係成日坐車定係呢度遊走，所以我 sister 咁樣你係知道係我 sister 咯。所以我又同佢咁樣咯，sister 成日買俾佢食，前面啲。左邊右邊啊？右邊。哇！OK，唔好咁埋，靚仔驚開門揼到你。7個位 ，thank you 啊，謝謝，好生意 ，thank you，bye。冇留低嘢嗬。哎呦，你錯住我電話。